大家好啊，有我做風嘅 Terry。嗱，好多人咧都會話：喂，搞個模擬駕駛器出嚟有咩用㗎？咁係咪真係可以學識揸船㗎？咁其實咧，呢個模擬駕駛器咧係可以幫助你哋咧係要對操控嗰個手感啦，係會有一種嘅習慣性啦。或者左手點樣去操控個盾軚，右手點樣去操控嗰個嘅控制桿啦咁嘅樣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咧，你係好難咧，係你自選一個嘅景象。譬如而家落緊雨，咁啊揸船出去未必次次一定落雨嘅。嗱，記住，我哋揸呢個嘅模擬駕駛器咧，係唔一定代替咗你真係實際去揸船。真正要揸船嘅話咧，我哋咧係有一啲實習嘅課程嘅。嗱，當然啦，淨係你上完呢個嘅 simulator， 你以為玩完呢個 simulator 就可以識揸船咩？係唔可能嘅。不過喺呢個咁樣嘅模擬駕駛器入邊，你絕對可以練習到揸船嗰個嘅基本嘅一個操作同埋手勢啦。同埋喺個模擬駕駛器入邊，我哋可以設置唔同嘅一啲嘅場景，等你哋咧去經歷。最重要嘅，亦都咧係需要上一啲嘅實習嘅課程。嗱，而我哋嘅實習課程咧，就會用一隻嘅真實嘅船啦。嗱，當然最重要嘅話，真係要揸隻真實嘅船出去練習，咁樣先至能夠咧係提升到你哋揸船嘅技術嘅。而我哋嘅實習嘅課程咧，係唔係玩2-3個鐘㗎？我哋嘅實習課程係由上晝嘅10點鐘玩到係夜晚嘅5點鐘。我哋仲有一本咧係好精美嘅教材咧，係教你哋點樣去揸船嘅技巧㗎。而我哋嘅課程嘅費用每一日咧係1500蚊嘅啫。如果你有興趣同埋想真實揸船嘅感受嘅話咧，歡迎你哋咧係嚟我哋報名㗎啦喎。我係做風姐，如果你想學揸船嘅話咧，關注我啊！